咁今期咧同大家分享嘅呢個單位咧就呢條片啦，應該咁樣講，佢係兩套單位嚟嘅，啱好咧係挨埋一齊，不過係兩個唔同業主嚟嘅一個係66平方嘅兩房，一個咧係一個84平方嘅三房嚟嘅Hello， 大家好我係混混黃師奶，又到黃師奶分享樓盤嘅時間啦咁今期咧係嚟到咗我哋呢個三期海悦灣呢個小區啦咁呢個小區咧係生活最方便噶啦，呢度同埋隔離嗰個愛琴海咧就十里銀灘生活最方便嘅一個區噶啦你想民生啲出門咧又唔使話要揸部高爾夫球車或者係電瓶車咧你就可以睇下呢個小區啦。呢個小區全部都係細戶型嚟嘅不過佢有個特別啦，有個打通戶型嗰個百幾方嘅其他都係細兩房、細三房嚟嘅。咁今期咧同大家分享嘅呢個單位咧就呢條片啦，應該咁樣講，佢係兩套單位嚟嘅，啱好咧係挨埋一齊，不過係兩個唔同業主嚟嘅一個係66平方嘅兩房，一個咧係一個84平方嘅三房嚟嘅咁有啲客戶咧佢就兩個朋友之間想買埋一齊咁咧你可以睇下啦或者唔係朋友你都係可以睇下嘅咁咧我哋呢個小區咧生活係好方便嘅。呢個小區總共咧係有3個門嘅，好似我哋右手邊咧就有個細門係可以直接行到我哋嗰個綠道嘅咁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呢個小區嘅大門口啦。你行去我哋呢個交通中心就係5分鐘到啦到我哋呢個海鮮街或者3期嘅商業街咧都係一個5分鐘嘅一個距離，行路唔係揸車所以咧係非常之方便嘅。依家咧可以揀呢度咧，都係因為咧係平咁好似我哋依家成個十里銀灘咧真係大把呢啲筍盤質啦咁其實我哋早期呢啲業主咧好多都係買嚟投資嘅，所以你哋依家睇到咧都係有啲單位咧買咗成10年都係吉住喺度，咩都未搞呢啲業主咧真係早期都係為咗買嚟咧想賺啲錢嘅不過冇諗到啦，變化得咁快啦所以依家咧真係我哋買方嘅一個市場咁好啦，咁我依家咧就帶大家上去睇下呢兩套單位啦。咁依家我就上咗嚟啦，我哋一層咧都係3 lift 8房嘅，總層高係30層咁我哋呢兩戶咧都係同一邊噶啦呢個係一個消防門啦。咁你朋友兩個之間，一個買兩房，一個買3房咧，呢度咧等於係你哋兩個人自己嘅一個空間啦我哋先嚟睇下呢個兩房先。呢個兩房咧係66平方嘅呢套咧係23萬嘅咁我哋見到啦，啲業主咧都有啲家私喺呢度嘅咁啲家私睇上去咧就比較好似比較亞地方啲啦，都係以前啲家私風格啦咁你話佢好差咧，佢都唔會嘅，佢都係啲實木家私嚟嘅咁咧佢呢啲天花咧都係原先咧交樓標準係有嘅清潔就唔係幾好清潔㗎啦，不過你如果係裝下個燈帶咧開起身咧，就覺得成間屋咧有氛圍啲咯咁我哋呢個廳咧個開間咧就唔係話好闊因為你本身呢個細兩房咧積數就係咁樣66平方覺得佢嗰個梳化有啲多餘啦。其實呢個茶几咧係可以唔使愛嘅，因為依家好多都係直接喺嗰個網上嗰度咧買個細個啲嘅，咁樣咧又唔會壓地方又好用啦咁呢度咧佢都係裝咗個風扇燈嘅，冷氣咧見個業主就冇裝啦不過呢個紗門咧佢已經係裝好晒嘅我哋嚟露台呢度睇下。
呢個坐向咧係屬於向東嘅啊。嗱，可以見到我哋呢個小區花園啦。海月灣呢個小區咧都係比較大嘅，住嘅人咧都唔係話算係好少啦啊。不過住呢個小區咧就係好方便啦，5分鐘之內咧就可以滿足到你一個衣食住行嘅一個需求啦啊。隔離就係我哋呢個海鮮街市啊、商業街同埋我哋呢個交通中心啦、樓巴站嗱。右手邊呢度係我哋呢間細房，哇！呢間細房個業主咧直接擠咗1.8米床啊，哇！見到未啊？佢都將個過道咧都係塞住咗啦，所以咧佢咁樣擺咧係唔合理嘅。你依家根本都過唔到，你開個窗閂個窗咧，你要爬過呢個床咧先得嘅。正常咧係基本都係床頭係向住呢邊，咁樣擠一張1.2米床啦，或者係上下床，或者係續翻個榻米都 OK 嘅。咁房咧冷氣係已經有㗎啦。左手邊係我哋廚房啦啊，咁佢都係之前住過啦，所以廚房咧就好污糟啊！呢啲後期基本都要換㗎啦，都用唔到㗎啦啊！就算用咧，佢都冇咩吸力嘅啊！咁呢個都係單過一個星盤啦啊！呢度係我哋一個生活露台。呢度都係屬於正數面積嘅，呢度就係有3個方島啦啊，可以擠我哋洗衣機我哋啲雜物，到時呢度咧你可以封窗啊。咁我呢個都係以前啲舊式熱水器啦，儲水式嘅，咁你可以將佢換成電嘅。海月灣咧，佢呢個兩房咧唔好嘅地方就係冇做乾濕分離，你最多咧喺呢度裝翻個簾，你要做咧都 OK， 不過做咗之後咧就好窄啊。呢個咧就係佢呢個戶型咧冇咁靚仔嘅一個地方啦。呢個我哋主人房啊，主人房咧都係擠咗張1.5米床啊，同埋個3門衣櫃。其實呢個業主呢啲家私咧，其實都我覺得幾好睇嘅，不過咧你就要做啲軟裝咧，先顯得佢呢個床咧係特別嘅。咁樣擺喺呢度咧，就覺得好平凡、平平無奇嗰隻啦啊！咁我哋2個房咧同露台都係一個坐向嘅，都係向東南嘅。嗱，咁我哋呢個2房咧，我哋就睇完啦啊！我哋去我哋隔離嗰個3房睇一睇。隔離呢間3房咧，業主買咗過嚟咧，就係完全冇住過噶啦啊！全新嘅吉屋，我哋入嚟咧有翻個入戶花園啦啊！咁到時呢邊咧要封窗封起身，你呢度可以做埋成排櫃。呢度咧係裝我哋嗰個熱水器嘅。呢個入戶花園咧，你都可以擠唔少嘢啦咁都會有啲喺呢個門後邊呢度啦做到頂做翻個櫃啦可以擺啲我哋啲雜物嘢因為呢個廚房咧佢唔係好大啊嘛，咁我哋有啲嘢就可以擠嗰度見到未？廚房係可以睇到海嘅喎，你喺呢度一邊洗菜嗰陣時，都積極啲係咪見到未啊？好新都未用過，咁到時呢度都係可以擺個上下開嘅一個雪櫃嘅。其實我哋早期咧係好多啲業主咧買呢啲單位咧係買嚟投資嘅所以你哋見到啦，依家咁多年之後咧都有呢啲咁樣嘅吉屋單位咧就係咁樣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餐廳位啦擺翻張細圓台咧，長台都係 OK 嘅。標準呢度擺翻我哋個3件套咁其實你將個牆身咧油翻個白色咧，你成間屋咧睇起身咧會舒服好多。睇下我哋露台3房咧就比嗰個2房係望出去就係感覺咧會舒服嘅，因為2房咧就偏向嗰邊多啲，3房咧因為過咗嚟咧，我哋成個視野咧會開揚咗。其實同佢嗰間單位咧入邊擺到啲家私咧都係有關係嘅。其實如果佢係個吉屋咧，或者係整得靚啲咧，睇起身咧感覺又唔同。我哋先睇下我哋呢間主人房。2個單位係同一樣同一排，不過好明顯呢個3房咧我哋呢個光線就好啦。你成個海月灣咧，基本都係咁樣樓望樓除非你買前邊咁前邊咧價錢咧又會貴翻好多。好似咁樣嘅3房咧，依家放盤嘅最平都要40幾萬。依家係我哋細房細房咧都係可以望到少少海嘅。而且你呢度落去咧
佢呢個近住呢個綠道呢度咧，直接係有翻個細門咧，係可以直接出去嘅。因為我哋洗手間啊都係間好咗乾濕分離嘅啦。睇翻我哋呢間客房啊，客房咧即係張米半床同埋一個衣櫃咧，空間咧係絕對夠嘅。咁你好似可以試下同我之前影嗰套型海咁樣，將呢個欄杆拆咗佢啊，換成咁樣一個啊成塊玻璃啦啊，咁樣望出嚟嘅感覺咧又會舒服好多嘅。我哋兩個房啊，仲有廚房咧，都係有少少海景係送到俾你嘅嚇，所以佢呢個三房咧啊，會比呢個同小區嘅一個三房咧，價錢會貴翻幾萬。不過我哋都要睇坐向，一般都係向西向咧，同埋北向咧，價錢又會平啲嘅。咁好啦，咁我哋兩個單位咧就帶大家睇完啦。一套咧係我哋呢個66平方嘅兩房23萬啊，呢套咧係我哋呢個84平方全新嘅吉屋三房啊，33.5萬或者係你有朋友啊兩個人想買到挨埋一齊，咁可以睇下呢兩套單位啦或者係唔係朋友，咁我哋都係可以睇下嘅，兩套比較下，睇下中意邊套多啲啦銀碼咧又冇爭好多，一個係兩房，一個係三房。呢個小區住咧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我之前都住過一段時間呢個小區咧，住過幾年啦佢無論去買嘢或者係搭車咧，或者落樓行下咧都係唔錯嘅。不過呢個小區嘅密集度咧就比較高啲啦你見到啦，基本都係咁樣樓望樓嘅。你想唔樓望樓咧，咁就買我哋前面咯，價錢又貴翻咯，你可以接受都係 OK 嘅。咁好啦，咁我今期呢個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啦。有中意嘅朋友就馬上同我聯絡啦。我係揾黃師奶，拜拜。